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今個禮拜揀嘅 case 咧就係一個75歲嘅婆婆啦，咁佢就係巴基斯坦人嚟嘅，咁佢咧就係喺加拿大咧有一仔一女8個孫咁樣。咁佢18年咧就申請呢個係難民身份就 reject 咗，咁佢而家用呢個係人道立場咧想申請永久居民嘅咁樣，咁就係IRCC 咧就 reject 咗佢個人道立場嘅。咁啊簡單啦，人道立場咧就係 Section 25嘅移民法，就係授予移民官咧就有啲酌情嘅權力咧，就俾啲唔符合移民嘅身份嘅人咧可以可以移民啦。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佢唔符合啦，咁變咗咧就去申請就 ICC 就 reject 咗，咁佢申請司法覆核，司法覆核贏咗嘅喎。咁啊請Nicole同我哋分享下。點解佢呢個 case 會贏呢個司法覆核咧？所以其實呢個 case 咧，同我哋前幾個禮拜講嘅 case 咧係有啲相似嘅。我哋前幾個禮拜都會講過咧，喺人入邊咧，我哋係會好睇重 best interest of the child，即係如果你有一個小朋友，會被呢個申請人翻去佢自己嘅原居地係會受到影響嘅話咧，個 officer 咧係要consider 呢樣嘢嘅。咁呢個申請者咧，佢有8個孫嘅喺加拿大，OK，咁佢亦都喺佢個孫入邊嗰個人生入邊咧係有一個好大嘅 role，OK，佢會同佢哋即係煮嘢食啊、講故仔啊，日日都會見啊咁樣嘅，OK，甚至乎最細嗰個孫咧要同阿奶奶一齊瞓覺嘅夜晚，咁個 officer 就話，就算呢個申請人翻去原居地咧，啲小朋友咧都可以習慣到嘅，即係就算佢唔喺度嘅話咧，佢都可以即係人生都會繼續過嘅，可以習慣到嘅。但係我哋上次已經講咗啦，你唔係淨係睇個小朋友習唔習慣噶嘛，你要睇個小朋友個 best interest 係佢個奶奶留喺度啊，定係奶奶走？Right，咁好明顯呢一個申請人咧喺佢個孫嘅人生入邊有咁大嘅 role，即係佢其實係日日見嗰啲咧，咁佢留喺度，梗係會對個小朋友好啲啦，right？咁就呢個法官咧就呢個第一個點啦，第二個點就係個 officer 就話，就算佢翻去巴基斯坦嘅話咧，佢就算佢會受到啲咩即係影響或者會受到啲咩苦嘅話咧，都唔會差過其他喺巴基斯坦嘅80歲嘅婆婆自己一個人住咁樣。係，咁但係呢個其實唔啱嘅，因為我哋唔係睇你嘅情況同其他喺巴基斯坦或者你嘅原居地嘅人嘅情況會唔會相似，我哋淨係睇你自己個 individual circumstance， 你翻去會唔會受到啲咩困難或者受到 hardship，right？咁所以個 officer 咧係冇考慮到咧呢個申請人即係提過嗰啲文件啊資料，話佢自己單身一個80歲嘅婆婆翻去原居地冇人照顧冇屋企人咧係會好慘嘅，係啦。係啦，因為人唔係動物嚟噶嘛，唔係淨係食同埋住噶嘛，仲有啲即係佢個 emotional support 係8個孫，同埋係佢個仔女都喺加拿大啊嘛，咁樣咯，係啊，所以係啦。OK，好啊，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